浩哥，今日做咩啊？今日介紹就係大釘涼瓜炆排骨。呢隻就大釘涼瓜，呢隻就泰國涼瓜長嘅。有咩分別嘅兩隻？呢隻就涼瓜嘅個苦，即係個中意食涼瓜嘅咧，佢有涼瓜味濃啲嘅，同埋腍啲嘅。呢隻比較實少少，有薑啦、薑葱、拍蒜子。呢個咧轉頭有我攞嚟炆排骨嘅。有蒜蓉。豆豉、少少豉油醬，同埋個一陣炆涼瓜嗰時用嘅豆豉、豆瓣醬、彩椒咧，俾少少彩椒咧裝一色㗎，靚仔啲嚇。涼瓜咁樣啦嚇，開咗之後咧咁樣攞把匙羹咁樣咁啊刮咗嗰啲入邊啲涼瓜啲嘢，嗰啲籽啊嗰啲嘢刮咗佢。其實要刮幾乾淨啊？你刮到呢度咁樣得咯，即係佢有啲人咧唔中意食嗰啲即係苦澀嗰啲味咧。涼瓜有啲隻地嗰啲咩？咁你咪刮乾淨啲咯，咁樣。佢個苦澀嗰個係個囊。囊嗰度咯，係啦，佢籽嗰啲嘢咁樣，嫌麻煩嘅攞把刀咯，咁樣，咁咪乾淨晒咯，咁樣，切咗佢又一開二下，咁樣切，你可以咁樣切，屋企咁樣切得噶啦，屋企就咁切得噶啦。你哋餐廳係點切㗎？通常我哋酒樓啲餐廳一般係咁樣咯，咁樣切當你呢啲唔要咁咪偷咗佢咁樣咯或者係打斜切片，舊式嗰啲咧，如果你炆嘢咧，炆嗰啲嘢咧就咁樣切嘅，即係舊式有分嘅。炒就呢隻，攞嚟炒涼瓜啊嗰啲嘢就呢隻咁樣切片。炆咧，因為時間長咧，佢就有啲人咧就中意咁樣嘅切菱角嘅。咁啊！依家你家庭你唔需要啦，唔使咁麻煩噶啦，就咁當傳統啲就咁切屋企啲人咧，或者小朋友啊，或者有啲人咧唔中意食嗰啲涼瓜咧苦嘅，即係有啲涼瓜好苦啊嘛。咁你就係咧，好似啲舊式咁樣，舊式嗰啲鄉下啲人做法俾兩匙羹移落去。俾兩匙羹移落去咁樣拉佢，不過唔好咁大力。如果大力嗰頭咧，因為佢呢啲咧會斷啊，呢啲涼瓜個紋咧係咁樣噶嘛。你一大力嗰頭咧，佢就會斷噶啦。斷嗰頭咧，煮一碟餸出嚟就冇咁好睇啦。即係輕輕地咁樣撈勻佢，撈佢，等佢有佢擺度先。你會建議觀眾買邊啲最好食啊？通常最好食嘅呢啲啦。呢隻係咩啊？係佢一條骨嗰啲，好似金沙骨咁樣咯。即係有條骨嘅，其實是呢度啲先最好食嘅，話俾你聽。呢度啲有啲半肥瘦咁樣食落去咧，呢啲先最好食嘅呢啲咁樣。我哋斬咗個排骨先，斬完先係啦咁樣。咁你首先切落嚟先，即係你想個好睇嘅一粒咁光暈嘅，你可以咁樣。首先嚟噶咁樣切咗呢個先戒咗佢咁樣，咁樣斬落去咁樣咁樣又嚟咁樣。撥開佢先，呢個即係佢半肥瘦啊嘛，撥開佢，即係咁樣戒落嚟，撥開佢先，咁你咪容易咁樣落刀，咁樣咪得咯。咁樣又一刀跟住呢度咪切咁樣咁樣啦。你得啫，我哋唔得㗎。慢慢都唔緊要嘅。我哋戒咗之後再剁落去就剁歪咗㗎啦。冇嘢㗎喎，樣樣都係咧熟能生厚啊嘛，係嘛？係啊。咁樣撥開佢係嘛？撥開佢，你呢度咪有個痕咯，係嘛？你咁樣咯，你揸正把刀揞落去咪搞掂咯。再嚟一樣啫嘛。你當呢度係咪？呢度啊嘛。我哋咁樣細咗佢咪得，冇嘢噶。熟手係咪開始咁樣咯？喂，你個鏡頭對得埋個頭喎，搞到我唔夠撚快喎。唔好意思。如果你俾我熟嘅，咁咪得咯。明白。係嘛？如果你需要靚仔慢啲嘅，咪慢啲咯，冇所謂嘅。你煮俾你屋企人食啫嘛，又唔係比賽，係嘛？啱唔啱先？咁樣搞掂啦。豬肉咧，你而家斬咗之後咧，佢始終有啲血水嘅，打少少鹽，打少少粉，打少少九江酒，你花雕酒咩都得，揦佢先，少少唔好多，揦勻佢先少少粉，少少酒都得噶，白酒啊咩老酒都得噶啦，係嘛？咁樣揦勻佢先。即係呢度就唔係醃佢嘅，呢個唔係醃佢嘅，洗佢，洗佢嗰啲乾淨啲啦。
嗱咁即樣，係唔使啤水嗰啲啊，唔使，新鮮唔使。新鮮唔使啤水，係嗰啲急凍嗰啲嘢先要啤水啊嘛，嗰啲有啲嘢新鮮咧，你就咁洗乾淨佢得噶啦。嗱，呢啲洗乾淨佢咪得咯。有啲咧豉汁蒸排骨頸你好，即係想佢好睇啲啊，白色啲啊，你咪浸一浸啤水咁咪得咯，係咪先？咁你咧，我哋呢個時候咧，你可以咧落少少底味，少少糖，少少生抽，唔使落咁重噶啦，一匙羹到啦，一湯羹到啲生粉啊，咁就打勻佢。排骨呢度有幾多度啊？排骨都呢度1斤到啦， 1斤度。係啊。咁啊，你去落少少紹酒咯，少少啊，咁樣揦勻佢先，跟住我哋燒咗隻鑊先。餐廳啊、酒樓咧就拉油嘅，拉油即係揾啲油咧炸一炸佢啊。咁你屋企都唔使啦嚇，屋企冇搞到烏煙瘴氣咁樣得啦，擺落去煎，係啦。頭先嘅細火擺落去啊嘛，咁啊依家輕輕你開大少少咯。佢個皮啊，肉皮咧佢未乾啊嘛，咁咪好容易黐底啊，所以你開大少少得噶啦，啊，係啦，咁又或者咁樣，咁啊煎一煎佢，即係咁樣煎又得。我通常都係燒到個鑊好熱先放啲嘢食落去。哦，冇問題㗎，你燒乾淨隻鑊咧，佢鑊底咧，佢冇污糟嘢，你冇咁容易黐底咯。嗱咁樣，咁你可以咁樣，可以轉下佢，咁樣，或者可以輕輕你見佢黐咗嘅，你輕輕鏟佢咪得咯。嗱咁樣，煎嘅意思即係咧，佢表面嗰度咧有少少焦焦地啊嗰啲嘢咧，同埋咧佢哋食出嚟咧，佢又可以飆下啲油。即係你有啲半肥瘦啲豬肉咧，佢有油啊嘛。等你煎一煎佢，令到啲油咧擠咗出嚟，煎佢咁樣講，咁樣係嘛？等你見到佢，不如咁講，有啲焦焦地啊，嗱，咪反過嚟咯，咁啊反過嚟再煎第二面，咁樣。排骨啊，通常豉汁蒸嘅。豉汁蒸冇問題㗎，豉汁蒸係啊。豉汁蒸啊，或者川式啊、啫啊、順德煎啊，都好多嘢食法㗎，係咯，梅子啊，嗰啲舊式嗰啲梅子都得㗎，咁樣我哋鏟咗佢先嗱，鏟咗佢先，咁樣，嗱依家咪係咯，係嘛，咁樣我哋煎到咁上下，留起佢先。係啦，跟住啲唔使洗鑊噶啦，唔使洗鑊，就利用佢啲油，呢個蒜蓉、乾葱蓉、少少豆豉、豉油醬，大家咧喺佢雜貨鋪咧應該都有得賣啦，有啲或者超級市場都有嘅。跟住開火，一定要炒香佢，爆香我條頭擺埋啲排骨落去，跟住咧呢度中途咧轉一個圈，調走，跟住再炒佢。再逼佢嗱，喂，出嚟嗱，鏡頭拉緊啲，有佢咁樣將嗰啲醬同埋排骨二合為一，跟住咧屋企有美極嘅，俾啲美極佢，咁樣再俾少少生抽蘸邊，生抽一定要蘸邊，咁就先香，美極都係跟住俾埋啲湯落去，若果呢度咧，約莫係10兩湯到啦，一湯匙仔，砂糖。咁你依家中途咧，你可以試下佢嘅，因為我哋落咗啲湯啊，自己啲湯咧大致上咧應該都冇問題嘅。唉，Julie，我都忍唔住俾你試下，哇！原來呢個味道，哎呀，熱啦，熱。OK 啦，啱啱好，啱好，係嘛？哎呦，你識，我哋冚住佢先，閂細啲火。時間要燜幾耐到啊？10零分鐘啦，10零分鐘。如果唔係咧，如果你唔想嘥時間咧，可以咁樣嘅。我哋要幫啲家庭咧，嗰啲靚仔靚女們咧慳翻啲時間噶嘛。嗱咁樣啦，即係佢屋企有2個爐嘅。
有兩個爐啊，喺度燜咗佢，燜佢10零分鐘搞掂15分鐘夠唔夠？ ，15分鐘夠晒㗎啦。不過當然啦，佢要食腍啲嘅，你咪燜耐少少咯，20分鐘咯，係係嘛？燜下佢啦，燜下佢嘅意思咧，佢啲排骨咧容易入味啊，即係內外都咁好味啊！啊，呢個好靚啦，呢個金沙骨係嘛？睇見都想食啦，嚟睇係嘛？排骨咧，新鮮排骨咧，10零分鐘都 OK 㗎啦。，OK，咁樣嗱，開大火，佢滾起，係俾個蓋燜住佢。咁啊呢個時候咧，嗱，我哋啲涼瓜咧咪搞掂咗嘅，係出咗水嘅啲涼瓜。加鹽就會出水噶啦。出水㗎啦，佢鹹度啊嘛，有鹹度揦佢啊嘛。嗱咁樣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講嘅嘢俾你聽，我加少少糖落去，一樣嚇，將嗰啲糖再撈佢。點解加糖咧？你轉頭就知。好，嗱，你轉頭要記得講。轉頭，我記得分分鐘又忘記咗講。係，你用糖揦完之後咧，啊，佢嗰陣味道咧又鮮味啲，同埋佢炒出嚟個顏色咧一定好靚嘅。啊，係啦，係咪？我因為講咗啦嚇，嗱，每一啲我又冇話我唔記得講嘅喎。不過係有冇話要醃幾耐咁樣嘅？冇所謂㗎，鹽係醃多啲啫嘛，糖嘅一陣間得啦。我哋依家洗翻佢，洗咗佢。沖咗水佢，我哋呢個時候咧，再咁樣撳咗佢，溫柔啲喎。你唔係話死你個渣喎，係用嗰啲陰力去揸，咁啊揸水出嚟啊。OK，係咪先？你冇用個死力揸啦，嗰啲涼瓜咪斷晒咯，好似啲咁嘅斷㗎啦。嚇，明白。呢個蒜頭啦嚇，拍蒜我哋爆開佢。呢度用冇係生甩到啲蒜頭。拍一拍佢，即係爆到嗰啲蒜頭咧金黃色得噶啦。嗱，差唔多啦。咁我哋依家落埋呢啲薑啊、薑片、葱、薑同埋葱片，係啦，順手依家落埋呢啲啊。豆豉，中意落豆瓣醬咪落埋豆瓣醬咯，唔中意食辣嘅可以唔落啊。落少少豆瓣醬咧，一來咧佢顏色靚啲，同埋惹味啲啦。呢個辣豆瓣醬嘛係咪？係啊，少少係啊，少少辣啫，唔係好辣。豆瓣醬佢唔會好辣，都會辣。咁樣講啦。豆瓣醬你有冇話用邊種㗎？我哋即係咪有分四川同埋廣東嗰啲㗎？係啊，我哋通常用嗰啲咩嘅本地嗰啲，落埋呢啲落去。呢個時候咧開大啲火啊，跟住炒，跟住開始炒，跟住呢啲排骨咧燜到咁上下咧。嗱，依家佢呢個未得噶嘛，咁咪熄咗火嘅，有佢焗一焗，咁你啲排骨更加腍滑嘅。OK，嚇，跟住我哋可以炒呢個嘢啦，就咁生炒嚇。好，啊，唔使落水噶啦。點樣為之得啊？你轉頭會睇到咯，佢有個軟身。不過依家咧本身要現揦過咧，佢都會軟身噶啦。呢個天氣咧，夏天咧食啲涼瓜啊啲嘢咧，時令嘢咧，涼瓜又清熱解毒咧，係嘛？咁啊，一來咧有夏天始終咧濕辣辣又熱，係嘛？即係人嘅火氣又大啲。好，咁我哋整咗咁上下，可以落少少嚇1湯匙到啲生抽，讚一讚佢，炒下佢，一落水即刻炒下佢，啊咁樣落1湯匙啲蠔油啦，啊放埋落去，自己試下佢個味道去咗邊度。有啲人可能中意食淡啲咧，咪落少啲咯。因為佢涼瓜咧比較苦啲嘅，有啲人唔中意咁苦嘅，糖落多少少咯。呢度呢1湯羹一攞少少試下佢嗰個涼瓜，係咯，睇下佢個涼瓜個點樣濃味咗啲咁樣。如果你唔想咁濃味嘅，開就第一時間試咗先咁樣咯。因為佢依家冇肉味啊嘛，咁你依家加埋啲肉味落去，好。倒埋啲排骨落去，再將嗰啲肉味啊逼埋落去啊，我咁講。嗱咁樣，呢個時候咧，你中意咧，亦都可以落嗰啲九乾酒嘅。嗱，落九乾酒1湯羹到啦，咁咪拉佢咁咪鏟佢。
唔想佢咁腥嘅，有中意啲麻油嘅，俾少麻油。所以啊，你試下呢個專門為你而設嘅匙羹嘅，係咪啊？係啊，試味啊嘛。唔係買支特別啲嘢俾我嘅。有咩特別？啊，轉頭先試排骨。啊，俾你哋食。唔小心跌咗。冇事冇事。哦，掂喎，啱啱好啊。因為個肉味嗰度咧唔會好濃嘅。係啊。咁你又可以咧，唔想你涼瓜咁濃味咧，你熱嗰時咧輕輕地沖水，沖多幾次，咁啊你就唔會咁鹹噶啦。即係鹽嗰度會流失咗佢。嗯。所以我頭先咧嗰就係咧點解咧排骨咧唔想咁濃味咧就咁樣啦。係。如果我頭先係得差唔多係5、6成味啫，掹一掹佢。嗯。咁你依家將個涼瓜加埋個肉味落去，一次過會即二合為一啦。就 perfect。咁啊，如果你認為炆嗰時咧個味道唔啱嘅，你自己加多少少生抽好，蠔油又好，冇所謂嘅。咁啊呢個搞掂咗啦，起鑊。嗱呢如果請客咧，啲人咧中意食嗰啲咧涼瓜啲人咧，我哋今日咧大雞涼瓜炆新鮮排骨已經搞掂，大家不妨試下嚇。